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Danny 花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上一條片咧就同大家講過啊，點解月供指數基金咁強勁啊？咁對比普通嘅炒股咧，咁你咩都唔使理嘅啫。咁一路買落去，咁咪10年後、20年後咧，咁啊賣出咧，咁啊簡單就快捷啦。咁然之後又會賺到錢啦。咁但係啊，我要從自己嘅反思角度啊，咁啊一般人咧或者其他出面嘅人咧冇同你講過，月供指數基金咧有3個真相咧係冇同你講過嘅。咁係邊3個咧？咁如果一路升嘅，咁啊相安無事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唔係喎，我哋見到今年咧，咁啊係咁跌過，陰啲，基本上咧，咁啊 VOOQQ 咧，咁啊差唔多去到10% 嘅回調，咁淨係 correction 回調嘅啫，咁啊去到20% 先係 bear market 嘅定義嚟嘅，咁所以暫時咧。所以暫時嗰個情況係點咧？咁我哋就一路睇落去，睇下聽日開始係點樣啦。咁啊依家咧就睇下啦，即係 VOO 咧，咁啊今年啊跌咗7.22% 啦，跟住有 QQ 啊，咁啊差唔多跌咗10%。咁我哋再睇下，咁如果啲人話咧，就有一個方法就係買啲美國債券啊嘛。咁我哋睇下長債嘅，咁20年期嘅美國國債啦，咁啊 TLT 咁啊跌咗1.6% 啦。咁當然佢收息咧收翻個息係有賺嘅，但係債券嘅面價就跌咗1.6% 啦。咁如果你買短債又好啲，短債咁啊冇乜點升跌啦，咁啊亦都可以收翻嗰個大概4厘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下呢一啲嘅回調啊，又或者一啲熊市嗰個頻率啊，嗰個出現嘅 frequency 有幾多啊？咁如果你話10% 以內咧，咁啊每2.2年咧就會發生一次嘅。咁如果話15% 以內嘅，咁啊每3.8年就發生一次啊。咁如果係熊市嘅20% 嘅，咁啊每5.6年發生一次啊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咁我諗佢係未 cover 晒全部嘅，因為你喺一年入面咧，咁佢都仲有一個10% 以內嘅回調。咁嗰啲應該就冇 cover 到嘅，咁又平均咧每一個嘅回調咧，咁啊平均值係21% 嘅。咁如果喺發生一個超過10% 或者以上嘅回調咧，咁如果你喺嗰陣時候買入去之後咧，12個月之後咧，你平均嘅回報咧係會有31%喎，即係代表你依家買入去咧，咁你1年之後咧，咁你平均咧得到呢個31%嘅回報嘅。好，咁我哋想喺呢度咧同大家介紹第一個月供股票嘅真相啊，其他人冇同你講咧，就係呢個本金啊同埋月供嘅百分比啊，其實係一個唔成正比嘅比例嚟㗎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咁如果我哋係有10萬蚊本金，我哋即係代表原先已經供咗10萬蚊落去 VOO 嗰度啊，咁你月供1萬蚊咧，咁你佔你個本金咧都係佔咗10% 啦。咁如果月供50萬嘅，咁你都係一樣供1萬啦。因為如果你呢度升咗呢個5倍嘅，咁你冇可能人工你升5倍啊，又或者你嗰個月供嘅金額咧，你冇可能供到5倍咁多。即係如果咁勁咧，其實你唔使供啊，你專注翻工就 OK 噶，咁啊搞掂啊。咁你佔嗰個百分比咧都係2%啊。咁而如此類推，如果你個本金咧係去到100萬，有100萬車就 VOO 嗰度嘅話，咁你月供都係1萬蚊咧，咁啊真係杯水車薪嘅啫，咁啊都係得1%嘅啫。咁呢一個有咩啟示咧？就係如果我哋依家咁樣嘅情況發生下咧，有一個10% 嘅回調咧，你每個月供落去嗰個金額咧，其實啊對於你嗰個本金嗰個影響咧，其實唔係好多嘅咋。咁係咩意思咧？如果我哋去翻10萬蚊嘅話，咁10% 回調就係9萬蚊啦。咁你如果月供咗1萬蚊落去，咁我本金就變翻10萬喎。咁但係咧，你原先係付出咗11萬嘅，因為10加1萬啊嘛，咁你係有11萬嘅本金啊，咁佢就跌咗1萬啦，變咗，咁所以百分比嘅損失由呢個10% 嘅損失變咗呢個9% 嘅損失，咁啊如此類推去落去，咁你可以見到，當你個本金越大，咁你月供嘅金額不變嘅時候咧，每個月都係供1萬蚊咧，咁你對於拉翻勻嗰個平均成本咧，拉翻勻嗰個損失咧係越嚟越細啊，咁可以見到其實根本上冇乜分別㗎，咁如果由10萬蚊開始咧，你都係講緊咧係變咗少咗1% 嘅損失啦，咁誒9.8% 50萬75萬，你嗰個損失9.87%啦，咁我100萬，咁你其實都係爭咗0.1% 嗰個損失㗎，咁其實你拉翻勻嗰平均成本咧，唔係拉得好多㗎咋，咁即係如果你係1個月嘅情況下咧，其實你點樣去 FH down 個 cost 都唔係多好多嘅啫。咁所以就去到我哋第2個 point 啦。咁其實你月供股票咧，你係希望個市跌㗎。你一開始供嘅時候，你希望你係熊市供起㗎。咁啊，正如啱啱嗰個例子所講啦。咁如果你係供咗1個月，咁佢係即刻彈翻嘅。咁其實你都係慢慢咧拉高翻你個平均成本嘅。咁如果你一開始就已經有一個好大嘅本金擺入呢個市嗰度咧，基本上咧你月供嗰個平均成本咧拉得唔係好低嘅啫。咁點解我哋會話咧？就係其實如果你係熊市供起咧，其實你係賺得比較多啲，或者你拉嗰個本金咧，你儲個本金咧係會比較好啲嘅，個成本係低啲咧，就係平均嚟講咧，平均呢個熊市咧係平均就係
last 咗呢個，即係持續呢個11.1個月啦，即係11個月啦。咁即係你換句話，你有11個月，如果我月供1萬咧，你有11萬咧都係有一個低啲，長期嚟講低啲成本嘅持有價咧去買入呢個 VOO 啊。咁比起咧你由一個牛市開始供咧係好好多啊。咁如果你由牛市開始供起，你供咗一個100萬本金嘅資產嘅 VOO 啊，咁你一跌落嚟，跌咗10%，跌咗20%。咁假設我當你有100萬啦，咁如果跌咗20%係一個熊市嘅定義啦，咁你100萬就變咗80萬啦，咁即係中間你跌咗20萬。咁如果你再供落去咧，咁呢度就話平均11個月咧，即係平均咧就可以供多11萬落去咧。咁你最尾你個本金咧都係得翻呢個91萬嘅啫，但係結果咧你係付出咗呢個111萬嘅。咁你可以見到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同翻我哋啱啱第一個 point 啊，當你個本金越大，你每個月月供落去嗰個威力咧就越嚟越細啦。你要拉低你自己嗰個平均成本咧，喺熊市嚟講咧係需要一個比較長嘅時間。咁而呢一點咧又同我哋嘅數據咧係有一個矛盾嘅情況存在喎。你需要一個長啲嘅時間去拉低翻你個平均成本咧，咁你先可以賺到多啲錢嘅話咧，咁如果熊市嚟講咧得11個月咧，11個月即係接近1年嘅時間咧，你係絕對冇可能拉低一個100萬倉嘅成本嘅。如果你每個月淨係供1萬嘅話，咁所以你喺熊市開始供咧係會比較着數過你喺牛市開始供嘅。即係話如果你係月供派嘅朋友仔係一個好反直覺嘅行為嚟㗎，你一供落去咧你係希望個市係跌㗎。咁啊第三個，咁啊月供股票咧就成日話你唔使點睇啊，唔使點睇啲乜嘢啊，咁啊最多可能做下啲資產配置啊，咁淨係買落去咧 buy and hold，咁你 strong hold，咁啊唔好賣就得㗎。咁你到10年20年後你有需要用筆錢咧，你先攞翻啲出嚟買啦咁樣。咁其實係咪咧？咁我喺自己呢個親身經歷嚟講就覺得唔係啊。咁啊有啲人就會話呢個6:4比啊，即係你買60% 嘅指數基金啊，然之後40% 嘅債券啦。但係我哋又可以見到啱啱一開始睇嘅數據咧，咁你係20年或以上嘅長債咧都係會跌嘅喎。咁啊雖然跌嗰個幅度唔係好多啊，但係都一樣跟住跌啦。咁啊所以咧你要自己做一個資產配置啊，去了解翻邊一類型嘅資產配置係適合你自己啦。咁而我自己呢個就係我自己嘅資產配置啦。咁可以見到我 MPF 全部都係擺呢個北美嘅，咁即係美國啦。咁啊6點幾加埋咧，其實都係80% 係喺股票入面啦。咁因為我股票入面咧係計一個股票 account 啦。咁啊有一啲係貨幣基金嚟嘅，咁啊冇咁詳細。咁大概你可以見到我嗰個資產配置就係咁樣嘅。咁可能我自己我都會覺得我嗰個 cash 嘅比例都要拉高啲啊。又或者股票入面咧，可能就真係要買翻啲，即係喺呢啲時候咧買翻有 QQI 啊，即係一啲 cover call 嘅 ETF 啊。咁呢啲就後話啦。呢度想帶出嘅目的咧就係你資產配置咧，你都係要做嘅。你冇可能咧100% 車就去股票嗰度咧。咁如果你嗰個本金大到一個地步咧，咁你月供嗰個威力啊係基本上係可以忽視唔計啊。咁啊第二個你又需要做呢個大市判斷啦。咁我如果睇翻呢個最新嘅圖表啊，咁就經過星期五嘅收市價，咁啊 VO 咧全部價位都跌穿晒嘅，全部嘅 support 位都跌穿晒。咁咩意思咧？咁即係呢度，咁呢個紅色線就係呢個200天線，呢個係200天線呢度 hold up 咗少少啊。咁但係都係一路俾個200天線去 reject 啦，咁一路跌落去啦。咁呢個紫色嘅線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呢個4月份開始計最低點嘅 anchor VWAP 啦，即係佢嗰個4月份開始嘅全部人嘅平均成本價係幾多啊？咁呢個平均成本價4月嘅低位開始都跌起啦。咁呢一個佢可唔可以 hold up 到啊？即係如果呢度跌穿咗少少嘅，咁如果我哋見到星期一或者下個星期開始，佢可以彈翻上去 hold up 翻喺呢一個位啊。咁啊相對嚟講呢度呢個 support 位都仲有效嘅。咁如果冇效嘅情況會發生咩事咧？咁我哋咁就可能真係向緊一個熊市咁啊20% 回調嘅情況去進發啦。咁呢點都係唔樂觀嘅。咁我哋即管就睇下之後點樣走啦？咁啊，但係咧呢度想講嘅就係咧，你係必須要學識嗰個大市判斷㗎。咁如果我哋喺呢個高位少少嘅情況下，唔好話最高位啊，高位少少可能呢個 volume profile 呢個位，咁如果你係成功係清出你嘅所有嘅持倉咧，咁你就算喺呢個位買入都好，呢個位買入完之後咧，你星期一開始再跌都好咧，你喺呢個位買入，咁你最終咧你嘅平均成本咧，或者你嗰個回報咧，你點樣都係好過 buy and hold VOO 嘅。咁所以我哋就需要學識呢個股市下跌嘅時候咧，咁你見頂信號，你係需要學識咧幾時開始去買你嘅股票啊？咁唔係真係淨係 buy and hold 啊。咁呢啲點咧就睇翻我哋嘅投資大師，我哋香港嘅冠軍啊，咁啊 J Law 啊，咁啊十分之好啊，佢嗰啲資訊又清晰啦，咁然之後又獲益良多啊。好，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下個星期日晚同一時間6點鐘再見啦，拜拜。